梳化嘅話咧，佢呢個係帶貴妃啊，不過咧佢自己調翻轉咗嚟擺，應該買嗰陣時咧，個貴妃擺咗喺呢度，咁當然啦，係擺喺呢個位置先啱嘅，因為呢度望海啊嘛，隨時喺梳化度係嘛。我哋大陸有句説話叫咩啊？葛優躺啊，喺度攤住喺度瞓嗰陣時咧，吹住海風，望住個海啊嘛。可以話係基本上好多觀眾咧埋單就係埋咗為咗呢幅景去埋單㗎啦。係啦，咁最主要嘅係咪咧？雖然話好多長身咧有呢種反揀嘅現狀啦，要搞個長身啦，但係好彩就係冇滲水嘅現狀。最主要嘅就係天花呢方面係嘛，乾乾淨淨、企理咯喎。大家可唔可以見到咧？呢個露台係比我哋平時帶大家參觀嘅兩房嘅露台都要闊好多嘅喎。我哋呢個花園連大海，中間仲有一嚿沙灘連埋一齊咧，呢一個環境係真係好舒服嘅。Hello， 大家好，我係起家 Easy。最近咧 Easy 成交咗好多套融創海灣半島呢邊嘅單位啦，單房又好，兩房都好，包括咧係啦，最近咧仲有好多融創嘅舊業主啊，買咗單房舊業主啊，想換翻間兩房喎。咁都係有好多觀眾朋友啦，揾到 Easy 同 Easy 講到啦，喂 Easy 啊，呢個位置咧靚，真係好靚，但係咧聽你哋講咧，好多單位以前咧都係會交俾酒店託管啊，咁有冇啲兩房啊係業主自己住㗎？依家唔想翻嚟住啦，反正總之就係冇交俾酒店託管過，因為咧大家知啦係嘛，交俾酒店託管，成日唔同啲遊客過嚟，可能啲間屋唔知都係唔知啲咩人入嚟住啦係嘛。咁 Easy 今集咧就帶大家睇翻一間嗱，呢一個係非常之優質嘅一個原屋住兩公婆嘅85平方嘅兩房咯喎。咁呢一間咧就係完全冇交俾酒店託管過嘅，並且嘅話咧屋主都係好耐冇翻過嚟啦。啱先話齋啦，屋主係好比較有質素嘅兩公婆啊嘛係嘛，其中一個係我哋非常之值得尊敬嘅呢一個軍人先生嚟嘅，另外一位咧姐姐呢方面嘅話咧，又係攞咗好多獎嘅一個美容評委嚟噶咯喎，所以佢間屋嘅話咧，幾靚下嘅喎，個露台又好大啦，咁戶型咧又四正咯喎，咁不過咧唯一嘅嗰個唔好嘅地方咧，對於我哋好多觀眾朋友嚟講，可能就係呢一間屋係一個低樓層嚟嘅，但係唔好咁快劃走住先啦，上去望望先啦。因為今集帶大家睇嘅呢一間嘅話咧，就係因為佢個大露台又係兩房啦，個位置咧又比較挨近我哋呢個園林沙灘中間個位，所以咧望出去，打敗係樓層低都好啦，望出嚟個景一樣係好靚啊！好啦，我哋平時翻到嚟嘅情況下啦，嗱，融創嘅呢個花園可以話真係好有特色噶啦。想減肥嘅入邊有減肥操係嘛？不過就係啲可惜係咩咧？泳池冇開嘅，大家知啦，大陸呢邊嘅泳池咧係按照單次收費咁去計噶嘛，所以好多人一聽到可能都係嘣一聲衝咗落去大海嗰度係嘛？咁拋開呢個泳池嚟講，減肥室有嘅，想食翻啲嘢又有咯喎，mini 高爾夫球場都有，包括埋咧好盞鬼嘅呢度花園入邊有幾棵蓮霧樹嘅，咁同埋嘅話咧嗰度咩玩滑板啊，平時啊我哋買海鮮嘅情況下有個船長咧會拖架船過嚟呢度買最新鮮嘅海鮮嘅，咁最主要係咩咧？呢一個環境舒服啊，沙灘嚟講嘅話咧。我哋喺深圳過嚟入咗惠州嘅地頭之後咧，所有嘅沙灘可以話目前嚟講，融創嘅呢個沙灘係最乾淨噶啦，因為唯一一個私人沙灘啊嘛，物業每日都係喺度打理緊噶嘛，又有燈塔咯喎。咁 happy 完之後嘅話咧，咁多地方可以俾我哋去玩，包括我哋可以落去游水啊、釣魷魚啊，或者係去踩下單車之類嗰啲係嘛，甚至乎嘅話咧想去咩搖雞啊、摘荔枝啊，荔枝今年冇豐收，唔好意思，摘士多啤梨啊個情況下。度度都有地方去嘅，係啦，咁 happy 完之後會肚仔餓啊嘛，係嘛，咁就唔想行太遠嘅情況下啦，我哋樓下黃埔角村嗰一度，從朝頭早嘅早餐到我哋嘅晚餐係嘛，簡單理解即係有平有貴啦，有辣有唔辣，有海鮮有小炒有農家餸有快餐之類嗰啲係嘛，又有燒烤啊，又可以填飽個肚，方便喎，翻到嚟咧真係完完全全就好似感覺。世外桃源咁係嘛？出行嘅情況下，真係要行翻出去嘅話咧，嗱有歌扶車，有電雞，有5蚊雞嘅村鎮通係嘛？融創嘅物業又有2班車添嘅喎。出到去嘅話咧，又可以坐京橋巴士，係啦。仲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咧，有京橋巴士啊，巴士可以直接翻到關口啊嘛，係嘛？就係有啲可惜咯。如果係巴士能夠入得到嚟，好似啲旅遊巴都入到嚟呢邊啦，係咪？如果京橋巴第日有機會入翻嚟嘅情況下啦，哇！呢個屋苑真係非常之掂啦。當然啦，一分錢一分貨喎。如果樣樣都係方便晒嗰陣時嘅話咧，原業主佢都會收到風噶嘛，係咪？咁可能咧34.5萬又攞唔低喎。畢竟人哋當時80幾萬買翻嚟㗎啦，係啦，又係幫大家慳錢嘅一集啊！有興趣朋友跟住Easy嘅鏡頭上樓。
OK 上咗嚟啦，34.585平方嘅。咁啱先話齋啦，好多觀眾朋友咧係唔中意即係間屋嘅話咧係有交俾酒店託管過嘅情況下啦。嗱，呢一間屋係屋主自己住嘅，不過都係好耐冇翻過嚟啦。但係話咧，其實嗰間屋咧佢入邊嘅話咧好多架撐喺度啊。如果大家咧到時候真係覺得麻煩嘅情況下啦，即管開口咯喎，於是到時候咧幫大家揾人清走佢都係冇問題嘅嚇。當然啦。用得就用啊嘛，有好多嘢嘅話咧，嗱，例如話啦，我哋有時候咧會有啲長者朋友跟我哋買咗樓啦，咁覺得新淨嗰啲，如果大家又唔想要嘅情況下啦，咁於是可以送俾人哋啊嘛，係咪？畢竟慳得就慳咯喎。咁入戶門嘅話咧，同樣建議大家換翻一個智能密碼拍卡鎖。嗱，如果想更加靚仔嘅話咧，其實可以將個門嘅話咧，適當咁重新油一油佢，會更加之舒服咯。同埋咧，大家記唔記得呢4個字咧？光榮之家嚟㗎，係啊，其中一個男業主嘅話咧係一個。部隊入邊嘅軍人嚟嘅，所以嘅話咧，間屋企完全冇任何嘢，大家乾乾淨淨，一定可以放心啊！咁入戶花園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可以好似原屋主咁擺個櫃啊，或者我哋平時擺鞋櫃嘅情況下嘅話，其實建議大家都係做翻個封窗會比較好啦，因為大家知啦，廣東嘅天氣話落雨就落雨係嘛，驚啲雨水入嚟嘅話咧，好似呢啲木咁長期落去就肯定唔得噶咯喎，係咪？咁如果大家咧第一道門換咗嘅情況下咧，其實真係建議大家第二道門咧可裝可唔裝，如果係當然啦。第二道門好似更加新啲喎，又好似可以留翻佢喎，係嘛？咁第一道門換翻個智能密碼鎖，第二道門唔使換佢都得啦，因為呢個鎖嘅話咧係可以直接開到嘅，咁我哋就唔使咁麻煩咯喎。咁入到嚟嘅話咧係一個 L 型嘅開放式廚房啦，咁同樣都係用唔到天然氣㗎，所以嘅話咧都係要用翻電磁爐嘅。咁當然啦，如果大家係經常煮飯嘅情況下嘅話咧，其實可以買翻個雙灶台嘅嗰種電磁爐啦。而家有好多牌子揀嘅，功率又大咯喎，一邊可以煲下嘢，一邊可以煮嘢嘛。咁大一個廚房嘅話咧，平時我哋咩洗切炒啊，好似依家咁啦，咁多格生喺度係嘛，碗碗碟碟啊、調味品啊、電飯煲、微波爐嗰啲嘅話咧，全部都係有地方擺。其實有好多業主嘅話咧，會喺呢度執翻個細雪櫃喺呢個位置嘅。不過其實咧建議大家。嗱，到時候咧梳化可以適當咁褪翻出去少少啦，呢個位係可以啱啱好擺到大雪櫃嘅。咁依家在售緊嘅有一間兩房嘅話咧，甚至乎擺咗2個超大嘅雪櫃呢度，係足夠位置擺嘅喎。咁梳化嘅話咧，佢呢個係帶貴妃啊，不過咧佢自己調翻轉咗嚟擺，應該買嗰陣時咧，個貴妃擺咗喺呢度，咁當然啦。係擺喺呢個位置先啱嘅，因為呢度望海啊嘛，隨時喺梳化度係嘛。我哋大陸有句説話叫咩啊？葛優躺啊，喺度攤住喺度瞓嗰陣時咧，吹住海風，望住個海啊嘛，係咪？但係咧，如果大家都係嗰句唔中意嘅情況下嘅話咧，於是可以幫大家揾人去清走佢都冇問題嘅嚇。我哋2間房，一間房望山，一間房望海嘅喎。咁其實呢一間房嘅話咧，望得到少少海㗎，但係因為屋主。女業主啊，好多長輩喺度啊，因為都係顧及下佢嘅隱私，就唔俾大家睇呢個景啦。到時候上嚟睇樓嗰陣時咧，再同大家睇睇啦。反正呢個位置嘅話咧，望出去就係我哋嗰個婚紗攝影基地嗰個位咧。咁家私嘅話咧，可以參考翻呢個屋主嘅佈置方式咯。呢一間房因為唔大啦，所以咧就只能夠擺翻一張呢種米2嘅床啦。之後要擺床頭衣櫃嘅話咧，可以參考翻佢呢種，或者係咧想間屋望起身更加企理嘅情況下啦，可以係做。擺翻張碌架床，或者係做翻個定制嘅塔米係啦，下低又可以儲存空間啦，上邊可以放嘢係嘛，中間呢個側邊嘅話，甚至乎可以擺翻個寫字台，中間瞓覺嗰種咧會更加之舒服咯。咁成間屋嘅牆身嘅話咧，之前有一集視頻，我記得以前同大家囉嗦過一次嘅就係如果係經常唔翻嚟嘅情況下啦，又成日閂住2道門冇呢個對流風嘅話咧，屋企入邊好多個地方會出現睇下先，類似呢度下底呢度啊呢種咁嘅。反揀嘅現狀嘅，所以成間屋嘅話咧，本身個屋主就翻嚟得好少係嘛，加上咧天氣熱嘅情況下，哇，仲兩邊成日閂住佢，所以牆身肯定頂唔順嘅，所以咧成間屋嘅牆身咧一定要重新油過晒佢啦。睇翻大家揀啲咩材料啦，嗱可以揀一個硅藻泥啦、藝術漆啦，當然啦，如果大家唔想使咁多錢嘅情況下啦，直接用翻乳膠漆咯，因為望咗下間屋嚟講嘅話咧，好多個牆身嘅話咧雖然要執啦，但係咧好彩係咩咧？佢係好多地方咧，我睇咗下係唔使話將起底再去重新搞嘅，因為一起底同唔起底嘅情況下啦，價錢又唔同咯。我又一下子醒唔起係相差18蚊定係相差幾錢一個方啊？因為裝修嗰邊咧佢有自己一條計算方式嘅，比如話啦，牆身呢啲位置比較靚嘅情況下啦，我哋可以直接油上去啊嘛。咁但係好似下低呢種咁嘅情況嘅咧，就肯定要。先起底鏟咗佢，將嗰層瀝紙粉啊鏟到去毛坯房嗰種狀態，再重新打個瀝紙粉，打磨過之後咧，再油乳膠漆。所以話咧，望咗下好多個地方嘅話咧，其實都唔使起底嘅，所以咧變相該使嘅錢一定係要使啦，係嘛？但係咧該慳嘅錢都可以慳得翻嘛。
OK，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屋主係幫我哋換咗一個電動嘅坐廁啦，上邊咧係當時發展商交付嘅儲水式熱水器。呢個熱水器嘅話咧，兩房嚟講可以唔換都得㗎，因為佢嘅容量咧好得意嘅，唔知係咪當時發展商故意咧，兩房嘅容量比單房嘅容量大啲嘅，所以嘅話咧呢個應該夠用。咁都係嗰句都係要幫大家 check check，因為太耐屋主冇翻嚟啦。OK 喎，密封情況非常之 OK， 同埋咧冇嗰種會揈嚟揈去嗰種啦，所以洗手間到時候咧嗰啲私人嘢清走佢之後啦，簡單搞衞生，包括呢個洗手池啊、鏡面櫃呢啲櫃啊，係嘛，全部都可以用得翻。咁又係嗰句，該慳嘅都要慳翻嘛，係咪 ？OK， 主人房咁主人房嘅話咧就係一個比較大空間啦，嗱好似呢種。呢個位置咁啦嚇，就啱先講到嘅啦，一定要起底，然之後咧再鏟咗佢，包括呢啲爆拆呢種現狀啊，呢啲肯定要起底噶啦，係嘛？好似上高嗰啲嚟講嘅話咧，比較乾爽咧就可以直接油啦，係嘛？唔好意思，又同大家囉嗦咗啲。咁我哋睇翻間房嘅 size 咧，係兩房嘅 size， 主人房就肯定夠大噶啦。大床1.8米嘅，發展商送嘅標準嘅60公分嘅大衣櫃啦，包括擺完咗之後咧三邊落地係嘛？咁呢度咧有需要嘅話咧，仲可以幫阿嫂放翻一張嗰個化妝台啊，或者喺度擺翻個投影電視啊，都冇問題嘅。咁其實房間望出去嘅話咧係直通露台嘅，不過咧屋主擺咗舊收發喺度，到時候咧依時一定會幫大家清走佢，即管放心嚇。但係咧我哋望出去景係好靚㗎，喺床上邊望得到，隨時都望得到啦。有園林，有沙灘，有大海，有跨海大橋，有埋天空啊，係嘛？海天一體化嘅一個景，所以咧融創最受我哋大家歡迎，好多可以話係基本上好多觀眾咧埋單就係埋咗為咗呢幅景去埋單㗎啦，係啦。咁最主要嘅係咪咧？雖然話好多牆身咧有呢種反間嘅現狀啦，要搞個牆身啦，但係好彩就係冇滲水嘅現象，最主要嘅就係天花呢方面係嘛，乾乾淨淨、企理嚟嘅喎。咁同埋咧，呢個露台嘅話咧係比較大嘅一個露台嚟嘅，所以咧，勁喺依時之前建議大家咧呢個位適當咁貼翻個瓷磚會更加之舒服啦。嗱，雖然個屋主係幫我哋油咗呢一個乳膠漆喎，陰公唔應該油乳膠漆㗎，呢度要油都要油外牆漆㗎，如果唔係乳膠漆唔襟㗎。我睇下先，係啦，好似呢個位置咁啦，係咯，嗱幾塊。由乳膠漆唔啱啊嘛，乳膠漆照樣表面係會甩噶嘛，所以咧大家如果係想一次過解決呢個問題嘅話咧，始終都係貼翻個瓷磚喺呢度，既美觀又方便我哋搞衞生係嘛？大家可唔可以見到咧？呢個露台係比我哋平時帶大家參觀嘅兩房嘅露台都要闊好多嘅喎，闊咗。上面嗰個呢塊扶手嘅話咧，係唔係喺呢條線就係呢條線嘅，即係話咧我哋點樣都係大咗好闊嘅一個空間，啱晒啦！我哋主人房望出嚟越通透越好係嘛？同埋咧，大家記唔記得有大露台嘅單位咧，望出嚟個露台呢個牆呢度咧，呢個牆身係到呢個位咁高㗎，所以望出嚟嘅話咧，我之前有帶過幾個客過嚟睇，佢都話都係比較，雖然話係少少唔多，但係咧整體望上去嘅效果係唔同嘅，所以都係比較中意呢種落地嘅呢個。咁我哋呢間咪係咯係嘛？既大露台又係落地玻璃嗰種，咁最主要嘅就係呢一幅畫啦，係啦嗱，雖然話樓層唔高係嘛，低層有低層嘅好處喎，係咪？雖然係都有壞處嘅，第一可能個蚊會多啲係嘛，第二嘅話咧，可能平時下低有人行嚟行去啊，聽到嗰啲講嘢聲啊比較清晰啲。但係嘅話咧，中意綠植嘅朋友嘅話咧，中意花園嚟講，我哋呢個花園連大海中間仲有嚿沙灘連埋一齊咧。呢一個環境係真係好舒服嘅，係嘛？同埋記唔記得融創嘅夜景啊？晚頭有個花園，好多地方會着燈噶嘛，咁我哋咪睇得更加清晰咯。包括我哋正前方嘅呢條橋仔又會有一塊嘅 LED 燈，最靚嘅呢個燈塔晚頭嘢又會着燈係嘛？包括咧沙灘嗰度好多嗰啲蘑菇樹，唔係蘑菇樹啊，我啲叫做咩好咧？草棚仔可以坐嘅咧，一個蘑菇頂咁咧，嗰啲全部又會着燈啦，係嘛？咁我哋望出去咧。日頭有日頭嘅景，晚頭嘢又有晚頭嘢嘅景。特別係依家天氣熱翻嗰時咧，好多人開始出嚟照魷魚啊嘛，又會增加到我哋一個唔同嘅夜景咯，係嘛？咁最主要嘅就係一幅畫，當年人哋要80幾萬先可以享受到嘅，我哋依家只需要34.5萬就可以攞低喎。咁同樣紅本在手嗱，冇欠款冇增值稅嘅嚇，只需要交翻個契稅啦，同埋我哋起價少少嘅用嘅啫。紅本在手，落完訂金簽完合同嘅話咧，就可以同業主夾時間去自然屋嗰邊轉名噶啦。當然啦，我最近都係成交咗，算係最近啦。呢幾年一路以嚟都有好多嘅華僑朋友啦。如果大家咧真係覺得，喂，單程專程飛翻嚟，再飛翻去落個訂嘅情況下啦，唔想嘥呢個機票錢嘅話咧，可以揾Easy攞到更加詳細嘅資料啊，包括點樣過數啊，點樣辦手續啊之類嘅話咧，了解得清清楚楚之後咧，直接落訂俾Easy都係冇問題嘅嚇。咁當然啦，想
買翻融創嘅。只要係大家想買樓啦，唔單止融創，隔離合正又好，合生都好，十里銀灘嗰邊都好啦。只要大家覺得係想買翻筍盤嘅情況下啦，隨時右上角2個二維碼可以掃碼添加依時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咯。掃咗過後未必冇聽得，但係唔知幾時先嚟啊，船飛又唔知幾錢啊，所以話咧覺得啱嘅情況下啦，夾住佢先咯，係咪？咁我哋今日視頻同大家分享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